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係會食呢個 BHC 嘅炸雞嘅。咁當中咧有芝士味嘅雞脆啦，有芝士波啦、芝士條啦，有啲大卷奄列啦，同埋有啲沙律嘅。而家開始食啦。
有啲白汁。
啲雞好好味，啲芝士味亦都好香濃。好，今日食到呢度，下次再食過啊，拜拜。